咁啊好多謝大家啦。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睇粵劇啊？係啊，我有啲中意嘅。咁啊今日就有啲特別嘅，咁啊有啲動畫睇下。咁首先好簡單介紹下自己先啦。咁我叫馮永康博士，係馮永康博士。咁我自己咧就係粵劇愛好者，我唔係專家，係啦。咁都要自細因為媽咪嘅感染啦，屋企人感染㗎嘛，都睇下啲粵劇。咁自己咧就係其中一個粵劇團啊細團嚟嘅。咁我就同呢個細團一齊係做善事啦。咁一陣間都會賣下廣告嘅，係全香港最平嘅，啲飛咧好平，係啦。咁有時我做慈善都會派啲飛嘅。咁自己亦都有間AI 公司啦，咁所以變咗今次咧主題咧就講講，咦 AI 點樣可以幫到個粵劇嘅傳承咧？同埋粵劇咧，我哋有冇聽過公車譜啊？我哋音樂就五線譜，粵劇咧就用公車譜去唱嘅喎。咁點樣可以幫到公車譜嘅傳承咧？咁咧小弟就有少少嘅分享啦。下一張唔該。咁我自己嘅興趣咧就除咗係今次嚟講咧，就係 AI 啦、藝術推廣啦，同埋長者慈善嘅，係啦。下一張唔該。咁咧 AI 咧其實係一個工具嚟嘅人工智能。咁點樣可以幫到我哋人啊、物啊、情景咧有關粵劇？咁咧大家睇一睇喎，呢張咧就係我自己嘅高清相，係啦。通過呢張相咧，人工智能 AI 咧好得意嘅喎，打幾句説話即刻變咗啲乜嘢出嚟咧？咁啊大家可以睇一睇，咦嗱以前咧，如果你要見到咧，呢啲相係我自己去拍嘅，用唔同嘅姿勢，咁但係而家唔需要㗎，就係用我頭先嗰張相，只需要寫幾句嘢咧，就會變咗啲唔同嘅姿勢喎。仲有啲乜嘢咧？由細到大又得喎，同埋佢咧通過一啲嘅相片嘅模型，我可以話喂我細個點樣啊，我老咗嗰陣點樣啊，咁所以變咗咧通過文字可以玩到出神入化。以前咧改圖咧有排改嘅，改幾日，呢啲相咧有排搞唔完喎。仲有喎，除咗靜態咧，可以係變成動態嘅喎。嗱，我轉髮型又得啦，你可以我個呢條片嚟。咁我又可以話好 Q 啊，咁喐下又得喎，通過真係幾個字嘅啫，係啦。咁下一張，咁咧我就通過頭先嗰張高清相，就變成一個粵劇相。咁呢個其實係唔啱嘅，所以話俾大家聽咧，人工智能咧佢會產生幻覺，佢唔係完美不過咧佢可以有時有啲幫助。咁我哋咦今次唔啱喎，我哋咪試下一張咯，試到啱為止。咁所以變咗咧人咧一定要喺度。咁頭先去翻頭先嗰張。呢張咧其實係無端端咧 po 咗我個塊面咧係變咗日本，日本啲藝伎咁樣撈埋啲粵劇嗰邊佢自己咧都有啲溝亂咗啊！咁我哋試下咧就試得啱啦。下一張，嗱呢張係似啲樣喎，係咪啊？睇得到似啲樣。咁但係上面有個窗口放咗光，我覺得唔好睇，我再試，亦都試多呢張。嗱呢張就靚啦，係嘛？係咪後面有個景咧？咁啊通過我一張相。試咗幾次之後就變咗出嚟啦。咁但係你話冇乜特別啦，玩相我都識啦。咁最近有冇聽過我哋中國嘅出品嘅 Sit Dance 2.0好犀利啦！賀耀片啊、Tom Cruise 又同畢比特對打古力正。咁我又試下玩下咯喎。咁我試咗 Sit Dance 之後咧，我想去唱歌啊。嗱咁我對比翻咧，去翻之前嗰兩張相嗰個，一次過有兩張相嗰個。係啦，咁你對比翻咧，其實可能有啲人話咧，咦都唔似我嘅，咁但係其實係似張相嘅，我係用呢張相去變出嚟嘅，咁下一張，係啦，咁呢張似啲樣，好似有段片嘅，係咪呢張？讀一讀，係啦，咁大家聽一聽，你留意下喎，鏡都去 match， 即係配合埋喎，都係喐喎。你睇個口型啦，手勢啊，有啲表情喎，係咪啊？
意咧件衫又唔同咗㗎啦。咁啊差唔多啦，咁呢段咧你其中聽咗一段片係啼笑因緣嘅一段。不過如果大家熟嘅話咧，其實把聲底咧係用咗尹光嘅，係啦。咁咧就個版權咧其實係屬於佢嘅。不過呢個學術講座啦，咁啊同大家講，咁如果我咧調翻我哋一把聲都得嘅。不過呢個咧啱啱我哋都就住今日講，所以試一試可以調翻我嘅聲底。其實我都做咗自己嘅數字人咧，有唔同嘅聲底可以講唔同嘅語言嘅。咁而家呢啲咧可以幫到藝術嘅傳承下出。咁變咗啦，嗱呢度都講咗啦，咁我用咗 Sid Dance 啦，係啊，咁啊用咗尹光嘅把聲，咁啊套咗落去。咁呢個咧其實係同粵劇有咩關咧？咁大家都知道啦，而家好多啲粵劇嘅翹楚，包括最好可惜之前咧，任劍輝白雪仙咁已經唔可以再即係咁容易去復刻。咁但係而家仲有譬如舉一例汪永全啦，羅家英仲喺度啊嘛，咁所以變咗咧，而家有啲人咧就幫我哋做嗰啲嘢喎，做咗啲乜嘢咧？呢張相就係 show 咧，而家我頭先講嗰個粵劇團以前咧可能要做宣傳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喺啲軟件嗰度要 cut 出嚟嘅。咁而家用 AI 咧，譬如我用豆包咧，直接打句嘢，唔該將個背景變成黑色，我即刻好快打張。呢啲都係㗎，呢個 show 出嚟，譬如佢有一個蒙查查嘅手機即刻可以咧仿製埋佢下半身喎。咁呢個就好快可以幫到個粵劇宣傳啦。其中一個功能就係宣傳。下一張啦。咁呢啲都係㗎，你見到呢個女角咧，就喺出邊火車站影㗎嘛。咁啊通過 AI 咧，即刻可以咧模擬翻佢嘅姿勢啦、衫啦，拍翻條場景出嚟嘅。咁呢個又係啦，你睇到冇下半身㗎嘛，咁用 AI 咧又可以整到下半身出嚟喎，係啦，都幾似喎。咁呢個又係啦，姿勢就唔同咗添，除咗高清，姿勢亦都唔同咗。呢啲又係，咁啊方便啦，可以做 poster 嘅，最後賣廣告會睇到整體嘅 poster 嘅情況。咁呢啲你都係幫咗佢粵劇嘅宣傳嘅用 AI，即係慳咗啲費用啦、人手，擺翻多啲資源咧喺套劇度。下一張。不過呢個咧就有啲瑕疵喎，呢個睇唔睇到有啲咩瑕疵啊？變咗好似小朋友咁啊，所以個高度咧就唔襯嘅。咁呢度咧就失敗咗嘅，咁我哋要再調校翻佢高啲嘅。咁咧我頭先講到羅家英啦、汪明荃啦，咁而家咧呢個唔係我做嘅，呢個台灣有個片段。咁佢哋咧而家已經咧有公司咧，其實呢個係家英哥嚟嘅，雖然唔係好似佢哋都模仿做一個機械人家英哥。希望可以保留翻咧有啲粵劇嘅翹楚嗰啲姿勢係極易傳承嘅，因為而家相對嚟講唔算係太多小朋友去做傳承而家好多行業都係㗎，因為始終粵劇都係我哋非物質文化非遺嚟㗎嘛咁所以咧佢哋就諗啦，好似呢度咁樣用翻電腦，用翻人工智能，將家英哥嗰啲姿勢啦模擬翻出嚟，咁希望咧將來亦都可以睇翻。即係如果假設家英哥年紀再大啲啦，未必唱得翻啦，舉例咁大家可以睇到咁樣係啦。咁呢個就係羅家英嘅1:1嗰個。咁同埋咧最近咧下一張係啦。咁佢哋咧好得意喎，除咗一個舞台度咧，家英哥嗰個機械人咧喺上邊嘅喎。咁所以變咗你哋而家咧睇粵劇就係一個舞台，將來咧粵劇嗰班人喺度做，後邊有好多個 mon 有 VD 有數字人。上面亦都一個好似頭先嗰個機械人咁樣，不過咧就係家英哥機械人，咁佢互相去對答嘅，就好神奇嘅，即係而家佢做緊啲咁樣嘅嘢嘅，甚至乎有時個主角都會問翻家英哥問題就會唱嘅。咁而家咧就開始有啲粵劇咧做嘅期間咧，即時會英文翻譯啦，因為大家都知道啦，有時粵劇嗰啲句子係比較深刻嘅，未必咧咁多資源去，咁但係因為有 AI 咧。好容易用翻個英文翻譯，咁就俾嗰啲外國人嚟香港嗰時睇嘅時候就比較清楚啲。咁譬如呢套戲咁啦，唔知大家有冇留意過咧？啱舊年《新龍門客棧》係啦，佢亦都係咧出邊有個舞台嘅，後邊有影片嘅。睇唔睇得下張？係啦，
咁後邊嗰個 mon 咧，熒幕嗰度咧，用 AI，譬如佢可能每一個角色出嚟自己介紹嘅，佢哋成個劇做之前咧，每一度咧，佢直情係虛擬同埋實體互相去穿梭，咁所以變咗好睇好多。因為以前咧，我哋啲粵劇團又係㗎，因為譬如資源唔夠啊，即係唔係個個都係爆和劇團資源好夠啊，或者新光劇院嗰啲，好多粵劇團咧資源唔夠咧，佢後邊嗰啲布幕咧殘舊㗎，譬如下一張好似有張睇到譬如呢張都係㗎，你睇唔睇到啲布幕呢啲佈景都係舊咗因為要搬來搬去又再用，但係而家有 AI 咧，後邊個屏幕咧都好似呢度咁樣，你會睇到好多㗎，呢啲國內咧玩到出神入化，後邊個屏幕咧可以隨時轉鏡，未來咧直情係就住你嘅歌詞而家你睇 AI 片都係㗎，人工智能片，你嗰啲字幕佢自己 generate 出嚟，後邊嗰啲相佢幫你揾相相關嘅相咁，所以變咗隨住佢變化，咁所以變咗咧就觀賞嘅時候就用好多咯。有相關嘅字幕變化，同埋後邊嗰個佈景咧就可以好漂亮。呢啲就係春晚嗰個情況，亦都可以應用喺粵劇度。呢啲係未來咧即係 AI 人工智能可以幫到舞台啦、設計啦、宣傳啦，咁慳咗啲錢，直接擺翻喺嗰個重要嘅資源嗰度，譬如主角訓練或者租場地咁下一張唔該。咁再未來咧，觀眾就唔係好似呢間房咁喎。可能係比較自主一啲嘅，咁你就可以親自入到去一個 K-room， 係啦，入嗰間浸淫式好似一個粵劇咧，你已經喺在場唱緊《帝女花》嗰時咧，大家捉手嗰時，你係在場，好有浸淫式嘅感覺再將來咧可以咧篤停咗嗰個粵劇嘅主角，突然間問佢問題都得嘅，咁所以個好 interactive，就一個好互動嘅。咁而家咧已經有啲學生咧，大學生咧開始咧裝咗啲傳感器嘅喺個姿勢嗰度，咁我就自己試下咧，可唔可以生產到一啲新嘅角色出嚟嘅咁而家都變咗咧，啲小朋友年青人可以參與多啲，係啦，因為咧本來好似老老土土咁嘅但係而家加埋呢啲咧，啲年青人咧就有興趣。不過咧，最緊要嗰個初心都係唔可以改，盡量唔好搞到嗰個粵劇嘅根本性嗰個來源同埋啲內容AI 人工智能咧，唔係話改佢啲詞乜嘢，係一個輔助增加一個趣味年青人嘅參與感咁樣。咁變咗咧係浸淫喺裏邊。咁將來開始啲，佢唔單止粵劇，橫跨其他非遺，譬如布袋戲京劇呢啲都會喺裏邊一齊玩嘅，一個觀眾嗰種嘅體感嘅體驗。下一個唔該。咁頭先講嗰啲係個劇啦、宣傳海報啦，一個體驗啦。咁而家咧係講少少文字嘅嘢㗎，因為 AI 咧係其中一個咧就係生成式 AI 咧係語言模型，咁佢啲文字性咧就好強。咁咧有啲乜嘢可以幫到咧？下一張唔該。譬如我呢個咧就係一啲嘅傳統嘅公車譜，佢啲粵劇睇嘅。咁你會見到啲符號咧，就係以前啲樂器啲距離嚟㗎，啲音調嚟嘅。即係等於五線譜咧，上面下面嘅音調。咁呢啲字咧就係講嗰句嘢。咁我自己當然唔識唱啦，咁我愛好者。譬如下一張唔該。咁呢張就係我哋彩鳳場嘅粵劇團有個印嘅。咁我哋自己嗰啲公車譜咧就簡單好多嘅，簡單啲嘅。咁咧呢度就係解釋翻啲公車譜點解有公字車呢啲其中嗰啲係音調嘅啫。咁學翻我哋而家要西樂咧，即係等於啲琴鍵嘅高低係啦。咁而家咧有啲咧就簡化咗好多㗎啦。咁中西合璧咗。咁下一張唔該。咁有啲咩可以用人工智能可以做到咧？譬如可以符號嘅傳譯咁外國咧同埋中國都有啲研究喎。用人工智能一望一望個公車譜咧，已經可以即刻出咗一個音符一段音樂嘅。下一張唔該，係啦。咁其他外國咧已經有人用人工智能咧，用一個鏡頭又好 scanning 又好掃描到啲五線譜咧，即刻變音樂。咁呢個就比較簡單啲。不過我哋下一張，咁中國點咧？其實喺幾年前，差唔多10年㗎啦。2016咧已經咧有嗰啲中國人咧係用公車譜去睇完公車譜咧，嗰時未必有啲用 AI 嘅，有啲用關於其他嘅數據嘅分析方法，即刻出咗段音樂出嚟㗎啦。咁所以變咗咧，佢哋呢個咧就係頭先嗰邊飛盤啦通過呢個一個光學嘅認，跟住可以出咗啲 MIDI file，即係啲音樂嘅檔案。咁即係話將來咧
就算你唔識睇，機械人都幫你識睇到，係唱翻出嚟。咁當然冇人係咁犀利。咁呢個第二樣嘢就同頭先有少少有關嚇，因為 AI 咧係好強嘅大型語言模型。咁譬如你有啲咁嘅詞啦，兼瑕蒼蒼嚇，唱緊嘅時候咧，你可以係文獻驅動嚇 AI 即刻 driving 嘅時候咧，出咗後邊嗰啲嘅境界啊，同埋音樂啊、山水畫啊咁，佢自己咧嚇，你喺度唱嘅期間高高低低咧，你會見到佢啲草啊、灰啊咁去配合喎。因為頭先最初講嗰啲粵劇舞台就係一塊布㗎嘛嚇，畫出嚟㗎嘛，好似我哋以前電影啲宣傳都係畫㗎嘛。咁後來印啦嚇，後來咧到到 mon 啦，咁但係咧都同我哋即時唱嘅唔會有配合到喎，即係譬如我唱到好高音咧，咁佢可能高啲，大家想唔想到啊？即係話咧個情景相容啊，將來可以自動生成，就咁樣咧最好，因為佢會聽到好似呢張咁樣係步步新年步步新樂，咁到時我哋咧就嘅期間咧，亦都可以步擁得捉個影喎。咁譬如有啲樂團咧嚟到去就嗰時候高得咧，又可以配合，甚至乎咧個公車譜啦，譬如你音樂好叻咧，其實一啲聽，即係譬如我仔仔啦，好中意音樂啦，佢一聽到音樂咧，佢都同我講嗰個五線譜嗰啲咧喺個腦度浮現嘅，即係等於你想象下啲數學家咁一見到啲乜嘢啊，諗起數學方法就浮現嚇。咁咧，如果你哋睇咗啲情景咧，咁我哋點樣即刻調翻轉出翻個公車譜出嚟咧嚇？咁到時佢哋會喺地下度睇到喎。好得意喎！咁有啲人咧做緊呢個實驗，喺地下做，跟住你喺度咁樣踩佢咧，你就知道係邊段音樂、邊段位置嘅咁樣嘅嚇。咁呢個係另一個應用嘅，譬如 AI 咧可以咧，譬如我係啱啱英華書院唔知200週年，咁佢之前有個聖經嘅嚇，咁馬太福音咁佢我就用嗰啲 AI 幫佢分析翻啦，知道係邊啲字體啊。呢個轉咧個版面係點樣？即係而家純係美術角度一睇嘅，咁發覺咧 AI 模型好犀利喎！如果要做到呢啲咁嘅分析，咁跟住我就掟一個公車譜落去，下一張呢個係呢個太犀利啦，太古代，所以呢個認唔到呢個認唔到，係啦，下一張係啦。咁有啲殘譜咧都未得，因為咧 AI 咧點解而家咁勁咧？係有大數據啊嘛，算法啊嘛，超級電腦3強。咁 data 未夠尤其是我哋廣東粵劇京劇嗰啲未夠，咁所以變咗咧殘譜去分析咧，而家仲係爭啲不過下一張，如果出名呢個係董橋嘅，董橋編出嚟嘅，咁變咗佢印出嚟，即係譬如呢啲比較出名嗰啲公車譜咧，AI 語言模型咧係認到嘅。譬如下一張，我哋用咗豆包去認頭先嗰張董橋嗰個嘅牡丹亭嗰個嘅實畫。咁變咗呢啲咧就係頭先個豆包通過頭先嗰張素描咧去得出嚟嘅，咁所以變咗你而家發覺咧，我哋中國嘅大模型啦開始認到一啲嘅粵劇公車譜不過殘譜咧仲未得，仲未夠 data， 咁呢啲都係值得分享嘅。下一張咁賣下廣告啦。咁我頭先講個粵劇團咧就係彩鳳場啦，呢幾年包括新冠病毒。咁我都安排啲志願機構咁你哋有需要都可以揾下梁教授或者揾下副校長揾我咁你睇下價錢啦，睇唔睇到啊？正價180、120、60，老人家半價，老人家係90、60、30全香港最平咁所以都係高新劇場嘅咁所以變咗我哋係揾一啲前真人中贊助啦、捐款啦咁嘅。咁就今日講咗咁多，係啦，多謝大家。好多謝Ivan 馮永康博士幫我哋講呢個咁精彩嘅粵劇。